近排有朋友咧，成日去大圍嘅撈鮮門，其實咧寶安咧係都有一間撈鮮門㗎。呢間仲要係總店啊！因為我哋而家太夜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入去食好西，現切肥牛啊，羊肉、奶香肥牛、鮮切牛肉、豐口油啊，清遠雞、清遠雞翼。咁啊，呢度有一籃菜啦，呢係佢啲全部菜啦。咁呢度有啲菇類啦，金針菇啊、香菇啊，我唔逐樣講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啊 post 咗佢嚟睇啦。冬瓜，由於今日夜咗嚟嘅，所以可能食物方面會少咗啲，但係佢攞食物嘅範圍咧，係的確係比羅湖嗰間咧，個空間係細少少嘅。喺啲丸類啦，火鍋三拼啊，啲丸啊、蟹柳啊、龍蝦丸啊、牛丸、麥丸啊，哇好多！新鮮牛丸都有喎。新鮮牛丸啊，8折之後15蚊碟啫。你哋我驚緊海鮮冇啊，肥腸啊，豬肚、豬頸肉、豬潤、黑毛肚，哇！麻辣牛肉。正啊！你幾食辣？大刀腰片，呢個應該係雞腎，如果冇錯。大家逐樣睇啦，慢慢 post 俾佢睇啦。有魚皮啊，火鍋魚皮啫嘛。黑魚片，哎呀，有兩條出嚟玩，有魚。睇落就麻麻啦，冇乜點樣處理過，冇醃過嘅，定到啲肉就睇落就會柴啦，一定冇落梳打粉揦過，因為啲貨唔靚嘅落梳打粉，如果貨靚咧唔使落。啲糖類啦。魚啦、魷魚鬚啦、海參啦、墨魚仔、魷魚啊、沙蟲咁食、手剝蝦、扁貝、沙巴、尾貝、白貝。呢度嘅新鮮嘅蝦，睇到新鮮啊！呢度鬼蝦都有喎，不過就啲細隻嗰啲，呢啲好似唔係鬼蝦啊，呢隻先係鬼蝦，都算細隻啊！鬼蝦嚟講，定子啊！咁瀨尿蝦都仲識喐喎，呢啲就普通啲大明蝦、黑虎蝦、綠字蝦、小龍蝦，小龍蝦75蚊隻，呢隻真係75蚊隻，但係真係少嗰啲。之前喺小象超市買嗰啲咧65蚊，而家加到35蚊啦，比佢大1倍。
嗰啲螺啊、沙螺啊、海螺啊、氣球包啊、黃金蚌好食。聖子貴妃蚌，哇正啊！貴妃蚌，北極貝，聖子又係跟住扇貝帶子，但就冇我最想食嘅一樣嘢。呢啲啊，唔知咪夜咗？我最想試天鵝蛋啊！好，一直為大家拍住呢度咁多先。我同大家睇埋飲品區先啦，咁睇埋飲品區先食嘢啊！雖然已經十點啊，呢間收12點啊嚇。嘢飲同老間差唔多啦，價錢都好似差唔多。嗱，呢個青島啊，南哥至愛啊，勁南哥，金汁啊，黑金，清水都係啤酒嚟嘅，北瓜茶啦，爽包嘅檸檬茶啊，茉莉花茶啊，哇好多豆奶啦。上次見到一個 YouTuber 飲過，我諗大家都知邊個㗎啦，盧哥就話同維他奶冇乜分別。綠茶水、朱古力奶黃女吉、紫水，你都係嗰啲嘢啦，飲品就咁呢度唔係自助嘅，呢度係你食幾多就俾幾多，飲幾多都係俾幾多。嗱，呢度啲唔凍嘅啤酒，啲大陸人咧好興飲啲唔凍嘅啤酒啊！佢哋話咁樣可以養生啊！我就一嚟我唔中意飲啤酒啦，二嚟熱啤我真係飲唔落口嘅。好啦，飲品拍到呢度，我哋即刻去睇睇我哋個鍋底先。Let's go！ 哇，調味料啊，酸辣醬啦，檸檬葉啦，小金桔。用小金桔打邊爐，薑絲、鐵耳根唔知咩嚟嘅，油潑辣椒、粉黃醬、蠔油、花生碎、蒜頭酥、沙茶醬、芝麻醬，跟住嗰邊仲有蒜蓉，點少得芫茜。香葱、辣椒就小米椒啦，沙薑、芹菜、豆腐乳喎有，蒜蓉辣醬、海椒乾碟啊，呢度有啲花生油啊、藤椒油啊、蒸魚豉油啊咁樣。咁呢個調味料呢個係要收費嘅，咁轉頭會話俾大家聽，我記唔記得咗？呢度又夾埋你啲嘢食錄幾耐啊？咁就唔好似南哥啊、盧哥啊咁樣成日都 overcook 啊！啊！呢度收費啦，係咪㗎？
同碟嘅就唔同價錢啦。咁就會員就6.8折嘅。咁我哋叫咗個麻辣湯底啊，呢個係黃金杯啊，呢個特別杯，貴妃舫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啊，呢杯有皮嘅蝦，仲有個生牛肉丸、脆肉丸、脆肉腩、條子黃，豬頸肉，呢個辣牛肉。調味料好似係6蚊一個。好，我哋食嘢先。仲有一個蝦滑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嘢先啦。邊啲好食嘅就同大家講，邊啲唔好食嘅就唔同大家講。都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個鍋就滾起啦。咁我哋落啲牛丸落去先。因為生牛丸啊，要淥耐少少啊，再落埋啲魚片，魚片都唔係好大碟，其實一般係10秒咧就已經得噶啦。好啦，就咁就已經完成咗啦，食得啦。好，而家試下啲魚片先。我啲魚片脆肉丸嚟嘅，但係就唔係好脆，同埋啲肉咧，始終都係柴少少，因為佢冇處理過啲魚片。咁係啦，我覺得始終脆肉丸中山美味園係最好食嘅。就埋呢個先，讀下啲脆丸魚腩先，好期待啊！魚腩應該要錄多幾秒啊！好。呢個脆肉魚腩，試一試佢先啦。好脆，哇！食嚟好似咬緊塊炸雞皮咁脆，跟住仲有啲魚油香飆出嚟嘅，有啲魚油飆出嚟。呢個魚腩比想象中好好多喎，不過都係唔及中山嗰間好食。咩名唔講啊？好，食下先。啲牛丸都得啦喎，試一試佢先。啲牛丸都睇落都還可以啊，食落就未知啦。
點啲，你中唔中意辣椒豉油啊？因為我本身係極度中意食辣嘅，同埋極度食得辣，乜都要食辣。好，試試牛丸會唔會乾先？呢個牛丸咧，佢係同你平時喺街市啊嗰啲地方買唔同嘅，嗰啲咪灰色嘅，嗰啲係熟咗。而呢個咧生牛丸咧，係餐廳自己每日自己整嘅，佢裏邊好 juicy 啊，同埋彈力咧都好夠啊，味道亦都相當好。呢個牛丸正，一陣如果佢未收嘅話，我會再 encore。正，好啦，大家試下呢個麻辣牛肉啊，睇下有幾辣，我就唔信佢辣，話晒都辣嘅，辣係唔會太辣嘅。牛肉應該發出嚟。係咁嘅樣啦。有冇味先？香腳麻辣咧，佢係用麻辣醬醃㗎，然後我呢個就係麻辣湯底，哇，好濃嘅麻辣味。中意食辣嘅朋友咧，呢個配搭咧，冇得輸。如果你唔嫌佢唔夠辣嘅話咧，出邊仲有辣椒加落個鍋底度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啦。至於個肉個質地本身咧係好腍嘅，咁應該諗到啦，10零蚊牛肉，10零蚊碟牛肉，西環壽司級㗎啦，係啊，即係揦到好腍嗰隻㗎啦，咁就味道就唔錯嘅，我覺得值得推薦俾大家。好啦，試下豬頸肉先。因為豬頸肉咧，啱問過廚師啦，佢話要煮2至5分鐘，個 range 非常闊啊。咁我哋就唔好拉啦，等一陣啦，3分鐘到啦。個豬頸肉搞掂，哇！睇落好似幾好食咁啊！試試先。豬頸肉都可以啊，可能我比較麻麻地食豬啊，咁我會覺得
好似油膩咗少少咁。好，而家試個象拔蚌先。其實我都唔知佢呢啲係咪真係象拔蚌。問咗師傅，師傅就話係啦，我就即管試下啦。象拔蚌好快熟啫。象拔蚌如果係靚嘅象拔蚌，係生食係最好食。雖然我唔中意食生嘢，但係生嘅象拔蚌，即係象拔蚌刺身同龍蝦刺身，我都係極度中意食。但其他生嘢我就真係唔食咁滯啦。好，扎扎叫啊，好有彈性啊！試有冇味啦？呢個象拔蚌，呢個象拔蚌，如果大家嚟試可以，我覺得絕對試得過，絕對食得過。佢唔係話好甜嘅，但係佢個口感好得意啊，好爽彈，鹽味係有嘅，但係唔係話好重，主要係食個口感。好啦，到呢個已經剝咗殼啦，呢度嘅廚師係會幫你剝晒殼嗰啲蝦。咁呢個係黑虎蝦，佢話咁試一試新唔新鮮啦。好啦，見到隻蝦變咗一個 C 字形咧，咁就熟噶啦。新唔新鮮咧，就真係要食過先知。我就知道佢好難夾，好難夾，非常難夾。得唔得？肯定係新鮮蝦，勁甜。哇！佢呢個蝦不得了，勁甜，係唯獨是可能唔係好頂得順腥味嘅朋友，可能會嫌佢有少少腥腥地，唔知點解會有少少腥腥地，可能佢混埋啲其他海鮮，跟住之後交替感染嗰啲味道啦，可能我唔知啊。因為正常蝦就應該冇可能會咁樣腥法嘅，咁呢個佢係有好輕微嘅腥，但係啲肉係好甜，同埋好彈牙，好新鮮，啲蝦係極度新鮮。呢個要 encore 如果再有嘅話，魚仔都熟啦，肥嘟嘟啊，正啊！試下味道得唔得先啊？呢個墨魚仔
絕對唔建議，唔建議，唔建議大家攞韌啊，同埋有陣我唔識點形容嘅味，係怪怪地嘅味。總之，聽我講真係唔好攞，唔得。好，鴨腸。其實鴨腸咧，以前喺香港我就真係冇食過，係近2年返大陸先第一次食鴨腸。香港通常一般咧，其實基本都係食鵝腸嘅，咁但係佢深圳咧興鴨腸，因為平。但係我就其實鴨腸我就唔係話真係好太中意，因為佢必定係試冰鮮嘅，佢鴨腸唔會係新鮮。咁你唔新鮮嘅，你冇晒啲肥膏噶嘛，冇晒肥膏嘅話，鴨腸係唔好食嘅。試試俾大家睇下，食個口感咯呢個。其實最緊要佢夠爽咗嚟咧，唔好硬，咁就已經係好合格噶啦。深圳鴨腸嚟講，冰鮮鴨腸嚟講，黃鱔啊，問咗師傅啊，要淥5分鐘啊，5分鐘啊。5分鐘就成兜嚟啦，唔等啦。好，仲有幾樣，我哋食埋呢少少，再為大家繼續拍攝。呢個黃鱔片啊，師傅咧就話呢個好食過鰻魚，但係咧就會多少少細骨。咁如果唔中意食骨嘅朋友，或者食魚咧，可以叫鰻魚嘅，呢度有鰻魚。好，試一試味先。可能我自己麻麻地食鱔。中意食鱔嘅朋友可能會中意食嘅，呢個我真係唔識評論啦。留翻俾一位一陣間各位中意食鱔嘅朋友去評論啦。蝦滑，蝦滑咧好啦。咁其實深圳啲蝦滑咧，我食咁多間咧，度度都差唔多。佢主要都係攞少少嗰啲蝦膠啦，然後加啲冰鮮蝦，係好明顯加啲好大粒嘅冰鮮蝦落去，然後啲糖，嗰啲調味好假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同朋友本身都中意食蝦膠啊、墨魚膠啊呢啲，咁雖然冇香港咁好食，但係都可以試下癮嘅。大家有冇興趣嚟到？有興趣就點啊？冇興趣就有嘅啦。好，食嘢先。蒸咗2隻貴妃蚌，聖子黃先。呢度仲有得叫佢俾個蒸爐嚟嘅，咁你可以蒸海鮮啊，蒸啲
扇貝類嘅海鮮啊啲咧，咁就唔驚啲殼污糟啊。好啦，哇，好肥嘟嘟啦！有冇食先？首先飲啲水先。哇！個水好重海水味啊，正啊！好啦，隻螃啊！坦白講，個貴妃螃，我第二次嚟嘅話，我唔會攞，我唔會叫啊，我唔會食。一嚟佢冇嗰個貴妃螃嗰個鮮甜嘅味道啦，我唔知佢係咪新鮮啦，定係急凍啦嘅問題啦，定係處理得唔好啦。總之佢係冇應有嘅鮮甜味道，同埋貴妃螃咧，其實係一種特別嘅香味嘅清香味。如果大家喺香港街市買個新鮮嘅貴妃螃花記蒸嘅話，你一定知道係咩味。佢呢度係冇嘅，所以貴妃螃我下次係唔會叫。食聖子王先。哇，幾大抽！冇擺錯位，冇擺錯位。咁大抽嘢擺錯位好麻煩啊！試試味未啊？聖子嗱，開頭冇乜味，我唔硬，開頭冇乜味，慢慢食下食下食下，佢啲聖子味咧，嗰啲鮮甜味咧先出嘅，但係係好淡嘅鮮味嘅啫，係淡嘅鮮味，唔係話好濃嗰隻。咁我諗可能呢兩樣都唔係話太過新鮮啦。咁大家嚟食嘅時候食唔食就自己決定啦。OK， 好，而家搞掂埋最後，唔係喎，同咗三樣，呢個北寄貝，呢個黃金貝，兩樣我都未食過啊，試試佢先。哇，大廚有幫我哋蒸啊，唔知蒸幾耐啊？蒸完再話俾大家聽。哇，咁快！呢兩隻黃金貝同北寄貝咧就應該熟啦，開得過啦。呢隻咧就係黃金蚌、黃金貝、黃金貝定黃金蚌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哇！啲水一定流出嚟喎，要攞廁紙。都會倒瀉晒水，算啦，有嘅啦。咁賣相咧就咁樣嘅，我真係第一次食啊！黃金貝、黃金蚌，蚌又好，貝又好啦，唉，唔好深究咁多啦。呢隻咧就北
北記貝。隻北記貝好大嚿肉喎，跟住黃金呢個咧，哇，失色不少喎。好，先試黃金貝定黃金蚌啊？唔知啊。哇！哇！我屌，咬我唔爛㗎喎。好啦，話說咧，頭先嗰隻黃金貝定黃金蚌咧，黃金蚌咧，實在太韌，咬到擦紙膠咁。跟住我叫啲 waiter 過嚟，跟住佢直接幫我退咗，因為係完全咬唔喐。大家喺呢度見到啲咩黃金蚌啊、黃金貝啊嗰啲，真係勸你唔玩。好啦，咁而家試埋呢個北極貝，希望咬得喐啊！希望咬得喐啊！呢個可以。呢個北極貝可以。好鮮甜呢個，仲有肉位好鮮甜。但我建議佢下邊啡啡地個位咧，我諗其實應該唔食得嘅。但係我就已經都食埋咗落去。咁除咗我啦，我就講。但係呢個北極貝好食，肥美、鮮甜，唔係爽口嘅，腍身嘅。OK，咁食完嘢，搞埋最後呢個扇貝，就呢邊就完啦。好啦，啲扇貝咧就熟啦。嗱，扇貝肉㗎。佢話說幾年前啊，有一次咧，啱啱開關嗰陣，我記得好似係返大陸食呢啲粉絲扇貝，街邊嗰啲，又係橙色嘅呢啲，又哇好好食，幾粉絲面啊、蒜頭啊，跟住最底嗰嚿原貝肉好甜，跟住到過咗1、2個禮拜定2、3個禮拜到啦。咁我朋友再買翻嚟香港俾我食啦，跟住我發覺，點解淨係得粉絲同蒜蓉，係冇扇貝嘅？係咧，呢度呢啲咧真係有扇貝啦。好啦，佢話咁快就起咗肉啦，咁我食2粒夠啦，我飽啊！試個好唔好食先？冇味啊，係咪啊？今日食嘅有幾樣嘢都係有少少苦味喎。咁可能呢度啲海鮮同羅湖嗰間真係有可能有分別喎。我係咪熱杯嚟㗎？佢哋唔係自己食嘅，自己俾錢再食啊！有派熱配，然後再自己俾錢食，連癲佬咁孤寒都自己俾錢食，係。仲要請埋肥爸爸，呢段我會出嘅，癲佬放心，你會聽到嘅。OK，今日係咁多先。出去如果有啲咩唔記得講嘅，就落樓下先至 round up 啦。如果冇嘅就喺呢度完啦。多謝大家，拜。
我門口仲有個雪糕機啊，咁任食嘅。咁本來閂咗噶啦，咁但係店員好好人啊，佢見我朋友就好想食，咁啊即刻幫佢再開，我就等5分鐘。要3到5分鐘，要等它變為1到2。哦，明白明白，謝謝你，沒事沒事。謝謝你。咁我哋就要等啦。咁等到佢出到雪糕嘅時候，我再繼續同大家拍攝。好啦，呢邊就是可以出嘢啦。點一點呢個掣，等佢就會自己升高啦。咁你真係有啦！好啦，打開個桶，咁撳個掣。这个是奶醬味的，說的對不對？原味。原味，各位觀眾要知道這個是原味的雪糕，這門自己做的啊，他們家自己做的。好了，這個影片到這裡了啊，下期見，拜拜。我的國語很差。沒有，已經。